我哋細路仔從3歲到12歲啦，都可以喺呢個兒童遊樂場滿足得到嘅。幼兒園嘅天真啦，全部都展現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右手邊啦，仲有一個大型嘅網球場啦。再從呢個西門咧出到去下邊咧就有生活超市，同埋我哋嘅前大媽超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新華聯廣場嘅北門呢度啦，中興北路呢邊嘅呢個門啦。咁咧帶俾大家睇新華聯廣場嘅第3期啦，23棟加推出嚟嘅2厘3房，舒適度非常之高嘅，有102嘅3房啦，126方嘅4房啦。同埋135嘅舒適型嘅4房，甚至乎可以改到5房嘅，價位咧先係6800蚊就可以啦，而且係送埋裝修俾你喎，咁靚咁舒適嘅房啦。咁我哋依家先睇下我哋呢邊嘅周邊嘅環境啦。我哋睇睇呢個北面嘅呢個門出到嚟啦，就係中興北路。咁對面呢度咧係大亞灣唯一一個三甲醫院嚟㗎，前面呢邊咧就係門診之類嘅。右手邊咧有婦幼中心，依家係加建㗎。咁我哋平時咧有啲頭暈身氣啦，直接行過去對面就得㗎啦。從呢度可以話係最近醫院嘅一個樓盤啦。旁邊咧係好友多超市。平時咧我哋想買翻啲日用品啦，可以去到好友多嘅生活超市嗰邊去買嘢啦。中意食翻麥當勞啊，旁邊仲有麥當勞㗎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嘅呢個往呢邊就係西面啦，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啦，去到我哋嘅高鐵站啦。呢邊有公交車209，公交車可以去到高鐵站㗎，公交車程咧20分鐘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樓下啦，有藥鋪啊，同埋食嘢嘅花店啊等等。呢邊樓下嘅商業啦已經開咗㗎。呢邊就係屬於我哋北門嘅一個實景嘅景觀，可以睇到啦。咁 OK 啦，因為落雨啦，我哋入到去元朗再睇。我哋坐住觀光車啦，睇下我哋成個小區嘅元朗。呢個位啦，游泳池嘅1300平米嘅游泳池就係我哋左手邊啊。我哋沿住小區呢個係維客中心嚟㗎。平時屋企嚟咗客人啦，唔一定喺屋企。喺下邊咧有好多咁樣嘅會客廳啦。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咧係第2期嘅呢個元朗啦。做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睇出咧打理得好乾淨、好企理嘅。呢邊1卡資質物業，即係1.4毫3嘅物業管理費。我哋可以睇出啦，每一棟嘅樓間距最低嘅都有45米，最寬嘅咧達到200米嘅樓間距啦。咁我哋沿住呢邊咧，就快到咗我哋嘅北門啦。呢個左手邊咧有個籃球場同埋乒乓球場。其實從外觀嚟睇咧，我哋戶都係一個歐式嘅風格嚟㗎。呢度第2期咧係舊年先啱啱交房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啦，其中一個大型嘅兒童遊樂場咧，我哋細路仔從3歲到12歲啦，都可以喺呢個兒童遊樂場滿足得到嘅。幼兒園嘅天真啦，全部都展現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右手邊啦，仲有一個大型嘅網球場咧。再從呢個西門咧出到去下邊咧就有生活超市，同埋我哋嘅前大媽超市。咁呢個中間嘅綠化咧，成個元朗綠化呢個都係做得好靚嘅。從我哋依家呢個位咧睇過到對面咧有200米嘅樓間距㗎。呢度咧就係中庭嘅一個維客中心嚟㗎。平時咧屋企有啲客過到嚟啦，我哋可以坐喺呢度邊睇水景邊同細路仔玩。咁自己咧又可以喺呢度大聲啲嘅講話啦，都唔驚住會嘈住屋企人啦。
呢邊咧藍色嘅板塊啦，都係我哋新華聯廣場啦。我哋位於中興北路同埋中興三路依個石化大道3條路之間啦，擁有85萬平米嘅一個大社區嚟㗎。從我哋北門啦一過去一條馬路，即刻就可以到大亞灣嘅三甲醫院、中大維亞醫院，大亞灣唯一嘅一個三甲醫院㗎。咁從我哋呢個南門啦，就可以到惠民廣場啦。西門呢邊咧就有生活超市、新華聯生活超市、錢大媽同埋人民法院、不動產房管局啊、海關啦、市場監督局啊呢啲政府辦事嘅單位啦，都係我哋呢個對面㗎。點解話我哋呢個社區係非常之成熟㗎啦？因為我哋周邊啦仲有4大公園，惠民廣場啦佢係屬於一個公園嚟㗎，同埋惠民廣場旁邊咧有一個文體中心嚟㗎。呢個文體中心咧有籃球場啦，同埋網球場啦，咁圖書館啦呢個位置都有㗎。從我哋呢度行路過去啦，5分鐘以內可以到達㗎。咁同埋啦，我哋平時中意休閒啦，可以去到河灘公園啦、虎頭山公園啦、紅樹林公園呢啲啦，步行都係10分鐘以內可以到達㗎。咁我哋呢附近咧仲有一個奧林匹克體育公園啊。2023年開始開工㗎，今年咧預計會完成。佢同呢個大灣嘅體育公園係差唔多㗎，有游泳池、有大型嘅游泳池啦、籃球場啦、網球場啊，全部係國標嚟㗎。對於中意運動嘅業主嚟講啦，呢度就係我哋經常會去到㗎呢2大體育公園啦，都係行路過去10分鐘以內可以到達㗎。咁我哋再睇下。我哋住喺呢度啦，呢邊平時賺下錢啦，有農商銀行啦，咁呢度對面啦有麥當勞，咁呢邊南面同埋北面各有麥當勞，好有多生活超市，同埋我哋自己社區都有生活超市㗎。我哋去翻深圳或者去翻香港啦，可以自己揸車過去就走翻石化大道到澳圖高速出口啦，2公里嘅距離可以過到呢邊㗎，再走翻呢條沿海高速到深圳啦。全程係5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㗎，6蚊嘅高速路費。咁如果我哋自己唔中意揸車嘅話，我哋呢度樓盤嘅呢個位置咧就有西湖出行20蚊啦，可以直接到蓮塘㗎。咁如果話我哋又中意想坐翻個高鐵啦，可以到惠陽嘅高鐵站呢度過去啦，6公里，15分鐘揸車時間啦，打個滴滴可以過去，或者坐翻公交車可以過到20分鐘嘅公交車程啦。去翻坐地鐵咧就相對嚟講遠啲啦，有10公里到沙田呢邊㗎啦。咁咧不過我哋可以唔需要依靠呢啲啦，就一個西湖出行啊，或者坐翻高鐵啦，去到深圳就係好方便㗎啦。咁我哋再睇下我哋沙盤啦。我哋依家到咗沙盤呢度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營銷中心所設嘅位置啦。營銷中心嘅門口啦，呢邊全部係水景嚟㗎。呢度有一個廣場啦，中意跳舞嘅人啊，可以喺呢度跳翻廣場舞啦。成個水景啦都係比較靚㗎。我哋營銷中心嘅旁邊啦，呢邊嘅商業係已經做咗㗎，包括有個農商銀行啦。我哋中意取現金嘅朋友啦，咁呢度都係好方便㗎。呢邊咧屬於我哋南門㗎，南大門啦，啱啱好喺呢度啦。我哋小區總嘅佔地面積咧係21萬，建面啦達到85萬嘅一個大社區啦，目前已經係成熟㗎啦。我哋南門就頭先同大家講咗啦，係朝住呢個石化大道㗎，石化大道啦，往西面去到深圳沙田地鐵口啦，同埋坪山啦，咁往呢邊。我東面咧就可以到我哋黃金海岸旅遊區啦。夏天我哋好多朋友中意去海邊玩下，去海邊遊下泳啦。咁從呢邊2蚊雞嘅公交車可以到達㗎。我哋再嚟睇翻中興三路啦。中興三路就係我哋嘅西門，從呢個第一期同第二期之間啦，有個大門過到去啦。呢邊就係行政辦事處啦，同埋呢個樓下啦有我哋新華聯嘅生活超市啦、錢大媽啦。同埋牙科啊，其他呢條街啦都係已經開咗，等下我哋會實景去睇下。咁呢個再睇翻我哋北門啦，北門咧就係第2期嘅有個大門啦，直接可以過到去對面咧就係維亞醫院，一個三甲醫院嚟㗎。我哋小區啦，綠化達到15萬平米㗎，即係綠化率已經有35%，好高嘅綠化率啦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玻璃體啦，就係屬於第1期，早期已經交咗俾業主居住啦，呢度咧就係第2期。咁
咁我哋依家賣緊嘅呢度係第3期，從22棟到25棟之間啦。我哋賣緊嘅係23棟，23棟啦分為2個單元，2厘3伙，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我哋朝南嘅飄出嚟呢個位咧就係朝南嘅102方嘅。咁中間呢度2伙嘅位置啦，分別唔同嘅單元，中間咧就係126方嘅南北通透嘅戶型啦。旁邊咧呢兩邊啦，旁邊就係138方嘅4房，又係舒適度好高，可以話係南北通透嘅呢個單位啦。好多地方咧，佢係屬於2厘4伙啊，2厘6伙。咁呢度2厘3伙其實居住嘅同洋樓咁樣嘅舒適度啦，通風採光會非常之好噶。我哋明年咧就可以交房，依家咧首期6萬蚊就可以買到一套大嘅3房，或者買到一套大嘅4房啦。而且係送精裝修俾你嘅。前期呢個第2期咧賣嘅12000幾，我哋依家咧6800蚊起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實景咧，我哋睇翻呢個中間啦，係有個1300平米嘅水景泳池啦。中間咧紅色嘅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可以見到有跑道，成個小區咧係1.27公里嘅一個健康跑道啦。中意跑步嘅朋友啦，可以喺呢度跑下。我哋小區仲有好多兒童娛樂場所啦，同埋我哋第1期啦、第2期、第3期分別有唔同嘅兒童娛樂場所嚟㗎。我哋呢邊啦，第3期最靠近有個幼兒園啦，一個國際幼兒園嚟㗎。咁呢個樓下啦，全部都係擁有鋪位㗎，同埋呢邊有籃球場啦，有綠化率達到35%啦。咁成個園林啦都係好成熟㗎。實景已經做好啦，一陣間啦，我哋去園林睇下我哋嘅實景。我哋嚟到102方嘅3房呢度啦，呢度係屬於一個雙龍抱珠嘅戶型啦。咁呢一邊咧都係獨門獨戶嘅一個單位嚟㗎。門啦就係我哋嘅交付門，非常非常好實，仲有一個媽媽鎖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就可以作為我哋嘅鞋櫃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廚廳㗎，3.8米嘅呢個開間啦。一入到嚟啦，我哋餐廳嘅位可以擺落我哋嘅4道露營位，再跟住尾啦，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有3.6米嘅呢個長度啦，雖然係106平方，不過咧呢個廚房咧佢係比較寬㗎，即係比我哋126嘅咧仲要長啲㗎。呢度咧洗菜啦、切菜啦、擺電飯煲啦，呢個操作空間咧係非常之大㗎。我哋見到嘅咧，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。我哋有啲客啦話，哎呀，咁呢度點解做咁少嘅呢個吊櫃啦？呢邊其實可以做翻㗎。咁後期咧，你可以自己操作，將佢加長啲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雪櫃嘅位啦，可以擺個雙門嘅雪櫃。交付嘅門啦，同埋地板磚都係我哋所見到嘅。廚房係通鋪到客廳嘅大塊嘅地磚啦，搞衞生比較好搞㗎。我哋見到嘅呢個門咧就比較厚實啲嘅一個門啦，玻璃加埋實木做成嘅呢個推拉式嘅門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嘅位啦。我哋客廳咧因為有3.8米嘅開間啦，所以梳化一擺坐喺呢度啦，呢個舒適度係非常之好㗎。電視背景牆咧都係做好俾你㗎。咁周邊係做咗一個雙眼皮嘅吊頂㗎，同埋吸頂燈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。地磚啦80×80嘅灰色係你依家流行㗎啦。雙龍抱珠嘅單位啦，即係兩邊係做到動靜分區㗎。我哋先睇下左手邊呢個套間係屬於主人房嚟㗎。主人房咧，我哋睇睇呢個主人房咧。有16個方嘅一個主人房，好大，可以擺落我哋1.8米嘅大床咧。仲有咧，係從呢邊直接就可以連接到我哋嘅露台嘅。朝早一起床啦，我哋即刻就可以行過嚟呢個陽台，你可以將佢呢度擺個台啦。平時飲下茶啦，飲下紅酒啦，睇下園林嘅景觀咧，都係好靚㗎。咁呢度有個位咧，我哋好多業主朋友好關心嘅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個轉角嘅一個衣櫃啦。呢邊係衣櫃，咁呢邊都係衣櫃，咁樣每一處空間都可以利用起嚟㗎啦。我哋睇翻下呢個主人房嘅廁所啦。主人房嘅廁所係個正方形㗎，呢個
玉屏啦，後期係需要我哋自己加裝嘅。見到嘅呢啲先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正方形嘅廁所咧都係 OK 嘅，都幾好㗎。咁我哋呢邊嘅露台咧都係好長㗎，有7米1嘅一個長嘅露台啦。頭先我哋話嘅，從嗰個主人房啦一直通過嚟呢度啦，寬度就1米半㗎，長度咧7米1，好舒適嘅呢個舒適感。從我哋呢度南向咧睇見係我哋1期同埋3期之間嘅呢個園林啦，呢種係熱帶嘅樹木嚟嘅，落雨比較少嘅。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右手邊嘅，仲有2個房間啦。其中有一個我哋嘅第2個房間啦，係屬於贈送一半嘅面積㗎。呢度一半，呢度未計面積啦。我哋將呢個牆啦，將佢鋪咗佢啦，嗰邊封個窗啦，咁呢度就可以做到8.5個方嘅呢個房間做俾你㗎啦。咁呢個公共嘅洗手間啦，因為先係102方啦。咁就細少少，呢度一個人入嚟係 OK 嘅，都係一個正方形嘅，馬桶兩邊仲有空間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同埋鏡櫃啦，呢啲都係質地係比較好嘅瓷磚面，下邊咧就係實木做成嘅，同埋咧呢個用嘅都係艾嘉，呢個都係一個品牌嚟㗎。我哋再睇翻呢個第3個房間啦，有個飄窗嘅，呢度飄窗係全贈送俾你。咁我哋呢度都可以做翻1.8米嘅大床啦，擺衣櫃啦，呢度仲有梳妝台嘅位置啦。呢個房間係有13個方㗎。呢套咧就係我哋102方嘅3房。如果屋企人啦3到4個人住呢種房係舒適度比較好嘅，總價啦即係69.3萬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啦。預供咧2600蚊。咁你喺呢個環境啦。而且以前嘅賣1萬幾嘅第2期啦，而且係無批嘅。呢度咧帶埋精裝修喎，個價位啦，真係發展商即係用嚟到好犀利，好犀利啊！送埋裝修都係見得到嘅，呢個裝修標準啦，電視背景牆有啊，地下同埋我哋嘅廚房啊，各方面用嘅用材用料都係比較好嘅。如果2000度。咁 OK 啦，如果你覺得呢套啦唔夠大，跟住尾啦，我哋去睇翻126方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到126方嘅呢個單位啦，4房嘅，而且係南北通透啦。陽台嘅面積咧達到7.1米㗎。咁我哋呢度咧屬於話係獨門獨戶，門口呢個位咧係我哋自己可以用㗎。而且咧呢套126咧最靠近電梯㗎，呢邊係電梯。一出到電梯啦，即刻我哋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咁呢個門一入到嚟咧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第1個房間啦。呢度咧就係咁樣普通嘅窗，佢呢度冇飄窗㗎啦。不過咧呢個房間係足夠大嘅，1.8米嘅床都可以擺落，仲可以加多隻衣櫃添。咁呢度咧就係南北通透㗎啦。呢個我哋餐廳嘅位，餐廳同客廳係咁樣分開㗎，2.6米嘅開間啦。我哋嘅大圓台啦，或者係餐邊櫃都可以擺落㗎。呢邊仲有個窗啦，我哋平時要通下風啦，咁就打開啦，兩邊形成一個對流㗎。而且咧呢度用嘅玻璃係非常之厚實㗎，隔音玻璃嚟㗎，相當於係4層㗎啦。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啦。一個 L 型嘅廚房，我哋所見到嘅啦，呢啲都係我哋嘅實景交付標準嚟㗎。呢個係華帝嘅2件套嚟㗎啦，台面啦石英石，同埋下邊有收納櫃，上邊有埋吊櫃俾你㗎，仲有鋁扣板啦。咁呢啲細節上邊咧，通鋪嘅大塊瓷磚一直通到呢度嚟，同埋咧門係用嘅呢個木質㗎。睇落咧比較堅固啲啦，中間咧就係玻璃，又硬淨又好睇，咁樣又顯得堅固好多。我哋上邊見到嘅咧吊頂都係做嘅現代版嘅一個雙眼皮嘅吊頂嚟㗎。呢度就係我哋客廳啦，4米寬嘅一個大嘅客廳嘅開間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大嘅梳化啦，呢個長度咧又好夠長，有一張大嘅梳化擺落。中間我哋大啲嘅家私擺落都係好舒適㗎，仲有啦，我哋交付仲送埋呢個電視背景牆俾你㗎。咁呢個咧再過到嚟睇下我哋南向呢個
長長嘅露台啦，寬度咧1.8米，唔算太寬，長度咧就好長好長，7.1米長㗎。可以喺度有 BB 嘅話，踩部單車呢邊踩過嗰邊都得㗎。講笑㗎，嗰邊晾衫褲啦，我哋呢邊可以擺張台喺呢度嘆下紅酒，望下我哋遠景啦，都係好靚㗎。你睇下邊嘅遠景咧，依家已經做好啦，呢個亞熱帶風格嚟㗎。我哋再過到嚟入邊睇翻，我哋有3個房間啦。呢度咧，我哋第2個房間啦，係通住到呢度陽台嘅位置啦，可以適合我哋長者成日見得陽光比較多嘅。一起床啦，我可以拉開道門啦，就去到陽台嗰邊去㗎。咁呢個空間咧都有12個方喎，可以擺落我哋1.8米嘅大床，再加多條衣櫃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長條形嘅，又長又寬㗎啦，仲有一個大大嘅窗啦，都係加厚嘅鋁玻璃嚟㗎。呢啲花灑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牆面咧左係深色嘅呢個瓷磚，同埋地下係形成一種搭配好襯嘅感覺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馬桶嘅位置啦，睇得出呢度交付咧就少咗個浴瓶啊，我哋自己夾一下，個費用好平嘅，或者我哋幫你安排都得，送俾你都 OK 㗎。同埋我哋見到嘅呢個鏡櫃啦，比一般嘅位置係一般嘅發展商係要大好多㗎。你睇下呢個90嘅尺寸啊，四面嘅玻璃啊，整落嚟睇落就好高端大氣啦。同埋啦，我哋廁所嘅門啦，睇得出係好實嘅。咁呢個房間啦，我哋第3個房間一半即係屬於正送㗎，後期咧需要我哋自己將佢封個窗啦，打咗呢道牆。咁樣就可以做翻一個9平方嘅一個房間啦，或者做個多功能房啦。再過到嚟啦，呢頭就係主人房，帶有個套間㗎。咁主人房帶個套間啦，呢個廁所又係好大個廁所啊！我哋咁一座一面過去咧，可以話擺個浴缸完全冇問題啊！中意浴缸嘅朋友咧，咁呢個一個大浴缸擺落嚟啦，就好完美啦。馬桶嘅位置，你睇馬桶旁邊咧，仲有個引家掣啦。跟住有啲人啊低血糖啊，或者高血壓啊，平時有啲用廁所耐咗啦，有啲頭暈身㷫啦，隔一下呢度有咩危險嘅話，咁即刻管理處啦，佢就會過到嚟啦。咁見到嘅鏡櫃都係咁樣嘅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呢度主人房咧帶咗個飄窗㗎，咁呢個飄窗咧有80嘅呢個寬度啦，上邊貼嘅係磚㗎。只可以用嚟做個窗，如果係將佢連埋呢度就冇呢個必要，因為我哋嘅房間好大，有16個方㗎，你嘅大床人哋點樣擺都係 OK 㗎。我哋所有嘅呢個牆面咧係做咗灰色系嘅呢個牆體嚟㗎，高度咧都係有3米嘅呢個高度，舒適度咧係比較好㗎。咁呢套咧，我哋126方嘅4房2廳2廁，按照我哋6800嚟計嘅情況之下咧，86萬可以買到。你首期咧俾6萬蚊，一個月月供咧先係3000幾蚊就可以搞定呢套4房㗎啦。咁仲有一套更加大嘅單位，我哋跟住尾去睇下先。依家咧，我哋到咗135方嘅呢套4房呢度啦，2個雙陽台嚟㗎，南北通透嘅呢套單位啦，都係非常舒服。呢度都係一個獨門獨戶嚟㗎，私密性係比較好㗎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門嚟㗎，非常好實嘅呢個門啦，仲有一把多功能嘅鎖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。呢個係大橫廳啦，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橫廳，又可以話佢係咁樣嘅。即係非常舒適，只有別墅先有呢種 feel 㗎。你呢邊我哋有啲客啦，將佢做成5房，咁呢度就係一個房間。咁你唔做成5房啦，成個呢邊都係客廳啦，客廳見到嘅6.8米嘅呢個大客廳啦，仲有電視背景牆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啦，餐廳對過嚟啦，呢邊北面啦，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兩邊非常扯風㗎。你夏天你唔需要開冷氣啦，都係 OK 嘅。中意自然風嘅人咧，都可以感受到㗎。依家咧幾乎下邊
再做下綠化啦，就可以完工㗎啦。咁我哋都係從門口第一個房間開始睇起啦。呢度我哋第一個房間啦，擺1米半嘅床啦，呢邊仲有個飄窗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大嘅轉角嘅窗嚟㗎。呢個採光咧就好好嘅，1米半嘅床啦，你加多隻衣櫃啦，呢邊仲有好大嘅空間，我哋可以做多個書台啦。咁呢度南向嘅呢個露台啦，有6.8米嘅呢個露台啦，我哋嚟睇下呢個6.8米嘅呢個大露台，哇，好舒服。不過下邊咧未完全完工咧，等完工之後啦，下邊見到嘅都係我哋嘅園林綠化。睇過去啦，對面呢度就係1期㗎啦。咁往嗰邊咧就係屬於第2期。我哋見到嗰個角落矮矮地嗰度就係市場監督局啦，同埋海關啦呢個位啦。呢邊嘅用材用料啦都係 OK 㗎。再睇翻我哋個廚房啦，呢個135方嘅咧，其實廚房唔大㗎，佢比126方嘅相對嚟講咧，仲要細翻少少，有個大嘅窗啦，咁上邊有吊櫃啦，都係華帝嘅呢個品牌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擺個雙門嘅書櫃啦，2個人入嚟係 OK 㗎。呢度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啦，都係可以擺大床啦，擺衣櫃嘅。咁洗手間都係 OK 嘅喎，長寬啦，寬度有1.5米嘅寬度啦。咁樣嘅長度咧，你做個浴屏喺呢度啦，中間嘅位仲有好多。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呢啲咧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。呢度都係第3間房改嘅，一本身係送俾你嘅，需要自己改牆啦。下邊咧就唔需要點改，就將呢個打咗佢，封個窗啦，變成一個9個方嘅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㗎，主人房係好大，呢個主人房1.8米嘅大床，兩邊床頭櫃，有16個方嘅，呢個機咧就好舒適度好高㗎。咁我哋再睇翻個主人房嘅廁所咧，係夠細大，不過咧對於135方嚟講咧，佢係做唔到個浴缸啦，就係中意大單位，好多朋友係為咗佢有個浴缸啦，咁呢度係做唔到，除非話你做個浴桶就係 OK 嘅，呢個係正方形嘅。如果係我哋咁樣做淋浴空間嘅話，呢邊做成好大嘅，2個人入嚟都係 OK 嘅，馬桶嘅位置又足夠大，咁呢啲鏡櫃同埋呢啲都係 OK 嘅。呢套咧135方南北通道，客廳咧非常非常之舒服啦。我哋有好多客戶啦，佢係中意玩翻呢個廳非常大嘅啦，餐廳同客廳有少少分開嘅啦。咁呢個咧真係市面上好難揾到嘅呢種南北通道洋房結構嘅，而且咧總價先係92萬就可以買到喎。屋企人多3對同堂嘅話，你做成5房又得。一般情況之下啦，4房啦就好完美，好完美㗎。92萬，你首期先係俾6萬蚊，一個月月供3600蚊就可以搞定呢套非常完美嘅大4房啦，舒適度又非常之高啊！咁你3套單位都已經睇晒啦，咁最低嘅價位啦69萬3，均價啦呢邊係7500蚊。睇你揀翻啲矮啲嘅樓層定高啲嘅樓層，如果矮啲嘅樓層啦，6800蚊可以買到嘅，每一個樓層嘅樓層相差唔多嘅。總嘅嚟講，如果你到7500蚊啦，就可以買到靚嘅樓層啦。我哋呢度係屬於大灣嘅一個中心區域嘅大樓盤嚟嘅。以前咧周邊雖然係有樓盤，不過係啲細樓盤啦，呢咩大樓盤，而且係一個成熟嘅社區啦，新華聯打造嘅。都係一級之質嘅物業啦，生活方面咧都好方便，去翻醫院啦，周邊嘅公園啦又特別多啦，出行到深圳啦有個西湖出行啦，或者外甥巴士啦，公交巴士去到地鐵站，去到高鐵站，或者去到海邊啦，咁呢邊都係好方便嘅行政中心辦事嘅地方啦，佢生活配套啦一定係好完善嘅，適合買過嚟自己住啦。或者養老啦，呢度嘅環境真係溫熱 good 啊！
非常非常 OK， 值得推介嘅一個樓盤嚟㗎。咁呢期我哋就先介紹到呢度啦。上邊有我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，詳細嘅資料可以發翻俾你。我哋唔收任何嘅團購費啦，仲可以俾多啲優惠俾你啦，有啲特殊嘅禮品可以贈送俾你啦。咁我哋日日有團測，如果你從香港或者從深圳過嚟咧，可以提前預約我哋啦，可以派車專車過去接送㗎，包接包送。咁呢期到呢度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